登上堂啦，就打開咗我 Google，然之後發覺有間米線鋪頭咧嘅嗰個樣咧，就勁似喺雲南食嗰啲羊肉米線咧，所以咧我就決定我要行10分鐘過去食我嘅 lunch。佢個名勁長，咩雲南啊老表黑山羊鍋米線，佢嘅價錢咧簡直係同雲南冇得比嘅，即係雲南可能係講緊9蚊至12蚊，或者可能去到20蚊咧，個 quality 咧係好好啊。咁呢度就我覺得佢係在地本港化咯，咁就唔係話好辣啦，然之後又唔係話好酸啦，即係因為雲南咧佢係好興俾個湯嚟之後咧，你就落好多醬料啊，或者係配料落去，但係呢度咧就得辣同埋菜脯，係啦，都有啲懷念呢個雲南嘅米線嘅味道咧，我覺得係有啲相似嘅。佢係冇俾我哋落嗰隻類似花椒嗰隻粉啦，但係我諗佢應該本身已經係落咗去個湯度啦，所以我食到有嗰種味啦。如果大家想試下雲南嘅風味，又唔想特登鏟過去雲南嘅話咧，都可以嚟呢度試下。不過價錢咧就係有啲貴嘅，我覺得。咁但係佢嘅羊肉同牛肉咧都係好有味，同埋比較大片同埋大嚿嘅。